第一你又中意呢一行，你心入邊呢有啲愛心。我會當嗰啲院友真係自己屋企人。我哋而家呢間院呢啱啱裝修完，所有呢個被啊、枕頭啊、呢個床啊嗰啲咩，全部都係新嘅。而家我呢個每一張床呢，全部都係鐵嘅電動床嘅，所以我哋老人家過嚟覺得更加舒服啲。咁呢對老人家呢，一定要俾佢尊重你，冇做嘢呢，一定要同老人家講清講楚，得到老人家同意嗰個時候，我先可以做嘅，千祈唔好夾硬嚟。我諗最大嘅優勢就係我哋成班管理人都係後生啦，我哋會好肯去變啦。院舍裏邊全香港好多，你話要靚嘅、要貴嘅、要多服務啊，或者點樣嘅，我相信有好多都好好。但係我想講，即係呢一個團隊嘅好呢，就係我哋好肯去求變，同埋會不斷去諗好多嘢去幫間院舍嘅。我哋可以去到一間學校入邊呢，一個溫室係種菜嘅地方，我哋又可以分享到佢嗰個收成。我哋帶咗初期認知障礙嘅老人家出去，佢全程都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即係刺激到佢嗰個腦部啊。家屬即係擺個院友啊，或者信任院舍，將佢哋嘅至親送到嚟院舍啦。我會當院友係真係自己屋企人，甚至乎有陣時咧，比起自己屋企人咧，我會更加關顧添，因為多咗一份責任啊嘛。